香港最後一位手寫牌小巴師傅麥錦生。開頭咧就唔係我哋寫嘅，開頭咧就係嗰啲街市嗰啲寫信佬，因為嗰陣時冇膠片，佢就揾塊紙皮咁樣寫。多謝你哋年青人，因為大概14、5年前咧，啲年青人嚟睇，即係佢唔係行家嚟，即係嚟睇啫。咁啲年青人，不如你做啲細嘅，我哋做下紀念，又唔使俾屋企人鬧。咁你話嗰啲後來啲潮語內容咧，根本一半一半啦，有一半我自己諗嘅，一半咧就係嗰啲年青人叫我做，咁做咗之後幾受歡迎喎，咁我就一路做。如果唔接受嘅就有淘汰嘅唯有。如果冇呢啲禮品嘅生意，我哋都要攞做嘅。咪一個月都冇10個小巴司機嚟幫襯，咁點可以幫唔到？如果我寫，我一定寫前面有樂嘅啦。但係我會樂係快樂嘅樂，因為前面有樂就係我哋呢行特有噶嘛。我係